Hello，我而家係嚟咗金鷹半山花園呢個售樓部嘅。咁而家我喺沙盤嘅位置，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沙盤嘅情況嘅，以及我哋而家喺度賣緊有啲咩戶型嘅。咁呢個小區嘅話，商業一部分，住宅一部分。而家賣緊嘅主要係住宅呢邊嘅戶型。咁而家嘅話，我哋主推嘅就係有7棟同埋我哋嘅10棟嘅大平層複式嘅。咁而家嘅話，主推7棟係126方嘅大精裝修。稍後嘅話，可以跟住我哋鏡頭上去我哋樣板間，欣賞下我哋嘅樣板間。我哋而家係嚟到咗126方嘅樣板間嘅。咁而家所睇出去嘅景觀嘅話，都係我哋嘅實地景觀嘅。我哋所在嘅樓層喺4樓嘅。咁而家嘅話，廳呢邊都係大精裝修嘅交付啦，餐客一體嘅。而家嘅話，我哋所望到嘅係佢嘅樣板間嚟嘅。如果你想要咁樣嘅裝修風格，都係冇問題嘅。而家開發商呢邊嘅話，都可以裝修成咁樣一個佈局嘅。咁呢邊嘅話，佢嘅用材用料嘅話，都係比較高端嘅。系列嘅話都係白色系列為主，都會比較偏明亮一邊嘅。啲房間啊、採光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嗱，我哋而家呢邊嘅話擺個尾5個床都唔會好結嘅。主人房呢邊嘅話就要喺我哋陽台翻入少少嘅，帶埋套間嘅，放個尾8個床，再擺個衣櫃嘅話都唔會好結嘅。衣櫃呢邊嘅話仲可以放多一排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咯，所以總體效果嘅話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